大包細包咁一個好開心嘅玉林之旅。玉林市一個結合了歷史古韻以地道煙火氣嘅城市。如果你喜歡慢節奏、深度嘅人文以美食探索，選擇嚟玉林旅遊是一個不錯的選擇。玉林與廣東在地理與歷史上緊密相連，同屬嶺南文化圈，兩地嘅口味相近，兩地都愛食白切雞、白切豬腳，追求食材本身嘅鮮味。呢款都幾好坐嘅，佢而家唔係假期呢，唔係咁多人，幾好坐嘅。首先佢個空間呢，俾人感覺寬落啦，係咪 ？OK 嘅。呢個就係搭綠皮車嘅優點啦，嗱，有娛樂啊！你動車又冇嘅。玲姐呢次冇投訴，因為呢次嘅車廂比較空曠，冇咩人坐，咁呢，我哋坐嘅路程呢比較短。呢個車廂舊式嘅，仲係比較空間比較大嘅。以前我哋即使去北京都係坐呢一款車廂。凳底都可以咩㗎？啊，上邊同樣都可以。化工廠，係啊，我開始以為嗰個咩嚟嘅？啲化工廠嚟嘅。大家好啊！我哋呢一次呢，特別安排搭 K 字頭火車，亦即係普速火車去梧州。呢一種火車係中國鐵路嘅經典，雖然冇高鐵咁快，但佢嘅鏗鏘聲同慢節奏，先係真正嘅鐵路旅行。大家可以放慢啲心情，睇一睇住窗外嘅嶺南鄉村風景。慢慢掠過，感受返嗰種久違嘅慢時光。搭呢啲火車，你可以聽到好地道或者係最地道嘅家鄉話，可以見到當地人帶住大包小包趕搭火車嘅情景，可以感受到車廂裡面嘅人間煙火氣。你可以見到推住小車沿途叫賣的乘務員。由於列車速度唔快，你可以慢慢欣賞窗外嘅景色、窗外嘅田園同山景。如果你覺得肚餓，你可以去到餐車品嚐鐵路提供的美食。呢啲舊款嘅車呢，嗰啲接駁位呢，佢俾你抽煙啊，即係允許你喺啲接駁口呢度抽煙。現代鐵路較新嘅多為電氣化鐵路，主要靠電力機車嚟牽引。而我哋今次乘搭嘅呢一趟列車，就由內燃機車來牽引嘅。由於我們乘搭的是長途列車，廣播系統會喺中午短暫關閉，所以乘務員呢會到每一個站呢提醒該落車嘅乘客落車。
咗冇喺火車上食客飯，咁你咪試下咯，25蚊呢一客，睇落去就幾吸引嘅。雞蛋係啊，唔係好差喎，睇落去，係咪？呢個咩啊？雞係咩啊？啲肉咯，唔好理佢咩啦。小炒 OK 啦，25蚊。煎荷包蛋。我哋以前搭呢啲而家叫 K 字頭嗬，以前叫做快車，咁咧就好多時都會喺列車上食嘅，都幾好味嘅其實。係嘛？呢個係排骨啊，啲菜嚟，你試下。一路食一路睇一睇出邊嘅風景，有咩係嘛？一種美味嘅享受啦。你睇睇出邊嘅風景，食呢個客飯係咪好開心啊？呢個車係用柴油機作為動力，即係作為呢個牽引嘅動力嘅，佢唔係用電嘅柴油機嘅車頭，即係內燃機啊叫做。我哋品嚐呢個快餐，唔錯嘅。即係一定餓唔到你啦。好耐冇坐呢車食飯。我哋一齊分享下，兩個人一齊分享一下呢個美食。我食到就好味喎。都唔錯啊！呢個肉就唔得，飯可以啲肉咧啲柴啊，米飯都可以。哇！你聽住啲火車嘅鳴笛聲，咁啊整一兩啖呢啲飯餸，你睇幾開心啊！呢個好出名嘅西江啊！咩西江啊？流向廣東嗰條江啊！幾靚！江唔可以用靚嚟形容咯，你睇幾繁忙。碼頭嚟嗰邊碼頭。係啊，嗰邊有個碼頭啊！當火車過咗呢條江，咁我哋好快就會到達梧州市嘅市中心。好多人都知道食在廣州，但未必知緣在梧州。西江係珠江流域最重要嘅幹流，佢就好似一條金絲帶，將廣西同廣東緊緊連埋一齊。梧州，萬里西江第一城，兩港交界嘅咽喉，古代兩港地區嘅政治、經濟、文化中心，亦都係粵語嘅發源地。好多人以為粵語係來自於廣州，其實梧州才是正宗白話的發源地之一。呢度係日站口，不過我哋今日係嚟梧州嘅。进入環島，請從第4出口駛出，進入新興3路。前方2.9公里內有5公里讓行人拍照。啊，河蝦仲走靚啊！一流。係啦，河蝦人100米處有違法拍照。我啱啱入嚟梧州個鐵路經過嗰條叫咩江啊？咁係咪西江咯？西江嚟噶嘛，好多有個碼頭噶嘛。係啊，好大㗎，好多人㗎。積水港碼頭啊，邊？哦，積水港碼頭，你經過
我啊憑記憶講係西江碼頭，即係對咗赤水港碼頭。哦，貴江、西江合併埋一起嗎？鴛鴦江。哦。请走最左侧车道，前方在红绿灯路口掉头。呢度酒店大堂嚟嘅。睇睇個房間啦，又係嗰啲旅遊酒店喎，改到係啦，裝修簡潔，咁咧就好乾淨下嘅，睇落去。嚟梧州旅遊，好多人推薦我哋去品嚐佢哋嘅紙包雞同埋呢個龜苓膏。廣西梧州係龜苓膏嘅故鄉，傳統嘅龜苓膏以龜板、土茯苓、金銀花、生地等熬製，色澤黑亮，口感 Q 彈，帶有微苦的藥草清香。好苦，好苦，舌頭婆加啲糖俾你。好苦，好苦。太苦啦！我食都唔苦喎。你唔知咩口，我食。啊？我 OK 接受喎。你食咯，我唔食。沒有。係啊，苦先係正宗噶嘛，人哋話。嗯？太苦啦！加咗糖咪好啲？加咗糖已經一定好啦。好好多啊！好咁多。食龜苓膏其實你唔食得苦咧，加入啲蜂蜜啊、煉奶或者糖水咧，可以中和佢嘅苦味嘅。正路，我哋行一行條街，東正路一帶曾是2000多年前蒼梧皇城的所在地。而家我哋眼前所見嘅建築多數為近代修復，但仍保留了青磚黛瓦、黃色外牆以復古門窗的古樸風格。夫妻檔酸嘢，你要唔要幫襯下？啊？美食咯，都係。佢嘅嘢蘋果湯啊嘛。佢啲價位定得唔係好高喎。6蚊一碗。係咯。水煎包10蚊。花果菜乾豬骨湯都係6蚊一碗。係啊。即係唔係好貴喎？水煎包都10蚊一份啫喎。缽仔糕。五顏六色喎，做得幾靚喎！又有一檔龜苓膏，我哋啱啱食咗嗰檔就唔係。5代同堂啊！係咯，
行舊街就睇一睇啲舊時嗰啲建築咯，感受一下即係昔日呢度嘅熱鬧嘅氣氛咯，即係用心去感受咯。佢呢度好多老牌嗰啲店鋪啊，全部都係比較耐歷史嘅，佢標榜就。我睇佢網上介紹咧，呢間嘢唔錯嘅。喺東正路與東中路的交界處，呢度有一個好出名嘅，叫做兩港三總府。呢啲係最開心啊！我計劃孭啲返去啊，2蚊半啊啲薑。你睇睇有冇白切雞？雞行嚟嘅。你又想買返去食？點賣啊啲雞啊？成隻30蚊一斤，唔貴。彭記，我哋叫彭記。呢個田螺幾大啊？呢個田螺，反光你睇唔到嘅田螺嚟嘅。呢個街市嚟㗎呢度，多嘢食啊！記低呢個地理位置，聽日早上你就可以一早嚟啊！係啊，應該係江邊定係咩地方，我唔知啊。我睇睇呢個舊城區呢等建築幾靚，唔係幾靚，係好有特色、好有年份嘅記憶。呢個係一個睇嗰個標題係文化公園喎。係啊，公園嚟嘅喎。係啊，我哋要問一問人。梧州龍母廟是珠江流域極具影響力的信仰聖地，被譽為中國龍母第一廟。參拜龍母廟票價28元。即係龍舟比賽啊！龍母廟坐落於貴江與西江匯合處。典型精美的木雕、石雕與琉璃瓦建築，展現了宋代至清代的工藝美學。龍母廟始建於北宋，它融合了嶺南的建築藝術。
五龍噴水，噴水池寓意龍母保育，五龍的傳說充滿靈氣。參拜龍母，向龍母誠心誠意地講出你的願望。沿住呢條樓梯可以行到去最高龍母聖像嘅位置。呢座高度達38米嘅金色龍母聖像，聳立於廟宇後方嘅山頂上。沿住呢條階梯，你行大約5個字左右嘅時間，你可以去到最高聖像的位置參拜。你好，請問這裡上到金像還有多遠啊？還要多少分鐘？大概5到8分鐘吧。謝謝你啊。哇，你有沒有數過多少級台階啊？我沒數啊，我問。哦，謝謝你。
冇數行咗幾多級樓梯，總之大概行咗20分鐘左右。咁我哋到咗佢嘅腳下啦。佛像巧奪天工，金碧輝煌，栩栩如生。企喺龍母像底下，你會覺得自己好渺小，但心裏面好溫暖。拜龍母，睇呢尊壯觀嘅聖像，最重要係求個心安，保佑屋企人身體健康，平平安安，事業順利。龍母娘娘都會好似慈母咁守護住我哋。聖像腳下呢5條龍，其實係龍母撫養長大的5個龍子，佢好似護衛咁守住龍母。龍母被視為水神，龍母聖像面對住桂江，佢守護住呢條江幾千年。呢度係梧州最高龍母聖像啊，喺個山嘅高處。咁呢，你可以喺佢嘅正面呢望到底下呢條江，對面就係梧州嘅西面城區。即係龍母廟門口呢條江咧，叫做桂江，喺桂林流落嚟嘅水。咁啊，行出邊同一條江合璧咧，就叫做西江。
嗰度有一個叫做鴛鴦江口，我係問咗本地人，佢講俾我聽嘅。滴水咪好咯，龍母廟嘅水喎，我一口氣爬咗上去啊，好高㗎。好，我哋行啦。呢個水閘啊，呢個等於一個防洪堤。咁咧江水漲嘅時候咧，佢可以閂咗呢個閘，咁啊防止啲水湧入呢個街道。梧州市江邊的防洪堤係當地極具代表性的建築，佢守衛住呢座百年商埠，免受洪澇之苦，被譽為廣西的防洪長城。參拜完龍母廟，咁我哋去梧州嘅騎樓街行一行。梧州騎樓街被譽為中國騎樓博物院，係梧州最有百年商埠韻味嘅地方。呢度嘅騎樓中西合璧，建築風格融合了南方傳統木構同西方嘅巴洛克風格，外牆嘅浮雕非常之精細，騎樓規模宏大。呢間鋪我哋冇做攻略，誤打誤撞啊！睇到佢門口都擺埋出嚟，咁啊入咗去睇一睇 ，OK 啦，啲出品都，啊好靚喎，好靚啊！睇落去好靚喎，又係雞啊！係啊，餐餐都係雞。食飯切雞啊！係啊，呢個靚啊，呢嚿靚啊，係啦，咁大夾咗呢個先。哦，呢個佢漏刀啊，呢嚿靚嘢啊。天虹咯，呢度有。骨女紅啊。係啊。人哋話嘅白切雞個骨唔紅咧，就證明你一就過火，得唔得啊？都 OK 啊。呢間鋪料啊？呢間鋪我哋啱講咗，誤打誤撞嘅。冇刻意揾嘅，咁啊睇佢擺到嚟門口，人多食就應該唔會輸啦。我睇下隻雞，啱啱你甩咗呢個雞皮，我整翻啦，唔錯㗎。啊，呢個真係啊骨女紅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唔好揩嗰啲醬汁，試一試佢啊。幾嫩喎 ，OK 喎呢個雞。我諗住嗰啲雞仔咁細咧唔好食，又好食喎。隻雞只能講話勉勉強強啦，講食雞人士嚟講就 OK 可接受。你話係咪真係嗰啲大扇雞咁好食咧？冇啊，冇大扇雞嗰種味道。咁啊，呢個價錢你應該接受㗎啦，一隻都賣68蚊，你話係嘛？即係你識食雞你知㗎啦，賣68蚊俾你。雖然講話呢一區嘅消費唔係話十分之貴啫，但係喺食店嘅話68蚊一隻嘅雞，都係基本上係呢個水平。加工費喎。係啦，我接受啊。嗱，呢個紅燒豆腐反而睇落去靚啊，係嘛？都有咁大件啦，嗱。
報埋個價錢25蚊㗎呢一碟嘢，係啊，真係唔貴啊！ 25蚊㗎。攝影大師啊，飯都唔食先啊！係啊。哇！呢條魚靚喎！哇，咁大條㗎，妹妹。蛋咧試咁多片。哎呦，好靚喎！係咪？好靚喎！呢條魚真係靚喎！一齊嚟食啊！食唔食？請埋你食啊！你問我食啊？係啊，嚟啊！搬凳嚟啊，搬凳嚟啊！唔好笑啊，過嚟啊！呢條魚就真係睇落去有水平啦。誒幾大？勁喎！啲豆腐好食啊！今日呢一餐個雞要輸啦。輸咗啦。係啦，條魚靚啊！好食喎啲豆腐。好食啊，樣樣都好食。啲豆腐好食喎。樣樣都美食，樣樣都好食。我想試一試條魚先，係咪有淋落去？係咪有淋落去定係咩㗎？係咪？係吧？啊？係吧？定係淨係整啲肉落嚟咧？鄉下佬啊，真係唔識啊！整肉落嚟。係啊，試一試佢。你整落嚟啊？應該。係啦係啦係啦，你咁樣撥啲肉。哦，咁睇到啊！你撚上去就唔脆㗎啦。咦，好靚啊！試下先，我即刻試一試佢。哇！呢條鯇魚嚟嘅，即係咁樣製作鯇魚咧，我都係第一次品嚐。佢炸到個形狀好靚，哇！啲肉白雪雪嘅，希望啲魚靚啊！可以。即係證明個皮脆肉軟啊！哇！證明我哋冇嚟錯啦。啊！早知唔點咁多好啊，咁大份嘅，我諗都冇諗過，48蚊係嘛？冇諗到咁大喎。諗都冇諗到咁大份，所以話喺呢啲地區食嘢咧，唔好一下子點太多餸，你先食一食唔夠再加，真係又要打包啦！我睇你。你而家係呢個輸落去啦，食呢兩個得咯。我就唔知佢係咪西江嘅魚咯，係講西江嘅魚嘅話，佢就好嫩嘅。係啊，我相信係養嘅，不過唔好理佢啦，佢都做得好美味。嗱，你睇佢呢個汁，啲葱花，一個生粉芡啦，應該汁就咁樣食都得㗎。我食咗3啖啊，啲肉咧啱話㗎，重複講多次。白雪雪㗎，你睇下幾靚啊！真係冇腥味，冇泥味，就係呢個魚炸脆嘅香味，加埋呢個魚鮮味，好好食呢啖。仲有呢樣我唔好食啊！哎呀，真係美味啊！又嫩又滑啊！好味，白雪雪㗎，好嫩啊啲肉。我喺度諗咧，佢呢條魚咧係生炸咧，定係有咩步驟去做出嚟？即係話佢呢條魚係生炸咧，定係有咩方法？玲姐就話蒸咗嚟炸嘅，但係睇落去就冇乜可能咯。蒸咗炸唔到喎。係啊，蒸咗炸唔到㗎，魚蒸熟咗唔同豬肉啊做肉丸啊，唔得㗎。但係佢炸到啲肉唔柴喎。係啊，佢就表皮柴啊，入邊你睇啲肉一塊塊嘅。我哋話㗎係咪西江嘅水靚，養出嚟嘅魚咧就特別靚，特別鮮。真係好美味啊！我講咗起碼10次啦。喺平時食嘅鯇魚嗰啲肉係係啊，一日臭泥味，一隻有其他味。
就算你吊水都好，冇咁嫩口㗎。呢條魚評分都幾高啊！要我講就，哎呀，呢條魚咁好食，咪冷落咗呢兩味啦今日。再食呢個就酸嘅喎。食呢個酸？係啊，食咗啲魚再食咗呢個酸嘅。唔係酸啊！覺得豆腐唔係好好食啊！唔好食啊！我相信我雞你都唔會覺得唔好食。我食呢個魚時，未食呢個魚，我食嘅豆腐仲可以接受，一食到翻嚟食就酸啦，唔好食啦。呢個魚咧，我哋開始以為佢係糖醋魚，其實食到最後你知啊，佢就係鮮甜啊甜魚啊啊！唉，呢味嘢 OK 啦，今晚就相當之豐富啦。好啦，美味嘅一餐，唔打唔撞啊，重複3次啊，美味嘅一餐，甜汁啊！甜汁，即係炸嘅，冇蒸嘅。冇嘢蒸嘅。哦，多謝晒你。我哋啱啱估下，以為你蒸熟咗，冇啊，炸到佢熟，就落甜汁。呢咪是甜嘅，你師兄啲開始我以為有啲酸汁喎，冇啊，酸啊，又係咪有啲酸甜汁啊？酸甜啊，酸甜啊？酸甜啊，我冇腳落酸，我經常喺我班經常經出嘅，甜㗎，甜嘅，係啊，好好食啊！我食過嗰啲燜豬，我食咗啦，而家係甜嘅，食到甜嘅。好好食啊！食七潤啊，係啊，誒，反而呢啲唔好食啦，呢個好食啊，呢個好食，呢個好食，呢個就唔好食。品嚐完美味嘅梧州美食，咁我哋睇一睇梧州步行街，亦即係騎樓街嘅夜景。夜晚行騎樓街，好似返咗去舊時嘅嶺南咁。夜晚嘅燈光將蒼花雕刻全部勾勒晒出嚟，好有嗰種百年相浮嘅味道。嚟到梧州，一定要留返個夜晚去行騎樓城。企喺呢度，彷彿你係喺東方威尼斯，或者係喺舊上海的夜晚街道。呢個騎樓城大酒店啦，台山呢冇呢個靚河。呢度大好多。呢度係以前梧州最繁華嘅商埠，喺呢度散步，有一種時光倒流的感覺，成個人放鬆晒。